早排同個朋友傾開維他命 C 嘅，咁我就話啊，維他命 C 嘅包裝呢，我哋一定要真空啊咁。咁咩叫真空啊？咁就係呢，我哋個樽裏面呢一路用，咁佢就一路褪上去。咁呢種嘅包裝呢，就會減少呢同空氣嘅接觸。咁尤其是一啲抗氧化產品呢，其實都好容易氧化嘅。咁佢就話唔係喎，唔係真空包裝嘅喎。咁我話咩包裝啊？咁佢就話俾我聽係呢一種嘅包裝。咁就係咧扭開佢嗱個口咧係比較大嘅。咁佢嗰支仲大，因為佢話俾我聽唔知30ml定50ml。咁當佢咁大個口，咁日日咁樣擠出嚟，咁其實真係好多空氣可以入到去。咁我就話：咁如果你開咗封個半月嘅話，其實你應該知維他命 C 已經氧化咗噶啦。佢話氧化咗啊！我點知佢有冇氧化啊？咁我話好易睇嘅咋，你翻屋企咧見到鐵鏽色咧、深啡色咧，就係氧化咗噶啦。咁咩叫鐵鏽色？呢啲就係叫鐵鏽色啦。咁佢翻屋企 check 完之後，佢同我講真係氧化咗，係好深嘅咖啡色啊！咁所以我哋喺揀維他命 C 嗰陣時咧，我哋就要留意翻一啲嘅包裝，亦都可以揀咩包裝咧？就係我哋而家有啲拍粉嘅，咁就係你一撳落去咧，咁嗰啲粉末咧就會跌落一啲精華水裡面噶啦，咁跟住再 shake 嚟用嘅，咁嗰啲通常開封咧就7至10日要用晒嘅，咁其實嗰種嘅包裝咧係最好保存嗰個活性最好嘅，亦都冇咁容易氧化噶啦。咁但係咧，唯一一個缺點就係佢嘅價錢比較昂貴嘅，咁大家可以考慮翻啦。